Hello，大家好，我係阿俊啊。咁咧今日帶大家咧嚟到咗中山南區嘅一個豪宅項目嚟嘅。呢度咧係叫做遠洋天住。咁呢個樓盤嘅話咧，佢係於中山咧嘅呢個樹木公園嘅呢個側邊嘅。而家咧亦都叫做係中山森林公園嚟㗎啦。咁咧佢呢度咧就距離呢個購物廣場啦、天虹啦。同埋咧大順啦，都係比較近嘅。天虹咧就1公里，大順咧就2公里。仲有咧呢度咧，如果係開車咧去翻深圳、香港啊，開車3分鐘咧就可以上到一個高速嘅收費站噶啦。叫做呢個金鐘湖站嚟嘅。咁我哋而家呢度嘅話咧，佢遠洋天住嘅話咧係有3期。我哋而家帶大家睇嘅話咧係2期，1期咧已經喺舊年咧已經賣晒噶啦。咁咧而家見緊2期賣緊嘅，仲有1期咧係3期。咁今日咧帶大家咧係睇緊呢個係2期嚟嘅。2期呢個住宅。咁嗱呢個樓盤咧豪宅咧佢豪到咩程度咧？嗱，佢有一個下沉式嘅呢個會所，並且咧會所入邊有咩咧？健身室啦、游泳池啦，同埋咧佢仲有賣咧成個中山樓盤當中唯一一個會所咧，唯一有係呢個室內高爾夫球場嘅。所以咧今日帶大家去睇睇。好啦，而家咧我哋咧就入咗嚟呢個遠洋天住嘅售樓部入邊啦。咁我哋而家睇到嘅呢個環境咧，嗱可以我哋整一圈轉一圈俾我哋啲朋友睇下先。呢度嘅話咧就係成個咧目前嘅售樓部咧，以後咧就係會所嚟嘅。出邊呢啲咧都係呢個空中花園嚟㗎啦。其實呢度咧係屬於負一層啊，負一層。咁咧我哋呢邊咧發展商咧都係比較有實力嘅，加上咧發展商佢而家咧都係比較透明化。嗱，全部咧呢度話係豪宅咧，所以咧用嘅都係一線大牌俾到大家嘅。呢邊咧有方太啦、華為嘅全屋智能家私啦，同埋呢個東芝嘅中央空調啦、摩恩嘅呢個5金卷啦，同埋 OPPO 照明啦，同埋咧我哋入戶門嘅呢個塔塔木門嘅，都係直接係一線品牌俾到大家嘅。咁呢邊嘅話咧，同時咧我哋都有好多呢啲書架啦，中意睇書嘅啲朋友咧，到時啲業主咧都可以喺度睇書嘅。呢邊咧仲有賣呢個吧台啊，平時咧過嚟飲下咖啡啊，都有位置㗎啦。成個咧比較大嘅，並且咧而家咧再帶大家去睇下我哋會所其他嘅呢啲健身室啊，同埋咧我哋嘅呢個瑜伽室咧。而家我哋去睇睇。咁呢度咧仲有一個係即係專門咧接待書宴嘅位置嘅，即係平時嘅話業主如果有朋友過嚟都可以喺呢度即係整咗個書宴室俾到大家嘅。接待朋友食飯咁咧呢邊嘅話咧，我哋仲有呢個係健身室嘅，喺埋呢邊都係做好晒㗎啦。同埋咧呢邊咧都有啲更衣室都喺晒度平時換衫都喺度咯。入邊嘅話咧，我哋仲有瑜伽室同埋呢度室內高爾夫嘅呢個練習場都喺埋呢度㗎啦。嗱，呢啲高爾夫桿啦，呢度啦呢個咧係目前咧中山咧唯一一個咧係會所入邊咧帶呢個室內高爾夫球場嘅。咁呢邊咧仲有一個瑜伽室，仲有呢個瑜伽室都有㗎啦。所以話咧呢度嘅話咧就豪宅咧，果然就係豪宅配套會所咧特別正嘅。咁咧而家咧再叫我哋咧呢個遠洋天住嘅同事咧帶大家介紹一下我哋而家賣緊嘅呢啲喺邊度同有咩單位。而家嚟到我哋遠洋天住2期，就係而家你所處嘅呢個位置嘅。咁我哋成個遠洋天住嘅話分咗3期開發嘅，呢邊就係1期。而家我哋所處嘅呢個位置就係天住2期，前面仲有一塊空地咧就係天住3期嘅。咁天住2期嘅話，可以睇翻我哋成個設計理念咧，以3湖4嶽嘅一個主題嚟打造，所以每棟樓宇咧佢會有專屬嘅命名嘅。例如而家我哋首推嘅2棟咧，佢叫大中就係佢嘅一個專屬命名。咁2棟呢邊嘅咧，全部採用係2梯3伙嘅設計嚟嘅。前面突出嚟呢一戶咧就係116平方嘅3+1嘅一個戶型，跟住兩邊嘅都係112方嘅，就係4+1嘅一個戶型設計嚇。咁我哋成個設計理念咧就係主打咧就係我哋嘅現代風格嚟去打造，我哋會用真實式嘅外牆去打造我哋成個屋裏面啦，同埋用係一次照顧成個外牆嚟去做嘅。
咁我哋再睇翻我哋成個園林設計都係非常之有特色嘅，我哋採用係一大陸景嘅設計園林打造。二棟所處嘅位置就喺呢個位置嚇，咁佢望入嚟咧就可以睇翻我哋呢邊成個樓宇最靚嘅一個主題園林，就係叫九島雲林嘅一個主題園林，就喺二棟嘅樓下，所以低樓層其實可以望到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個景觀視野，有一個露營天地，有小朋友玩嘅活動區，然後呢度有個匹克球館，跟住背後咧就會有我哋嘅下沉式嘅一個會所啦，同埋游泳池啦等等。呢一配套都會配齊嘅，咁我哋呢個咧就係我哋成個小區後期做出嚟之後嘅一個遊園路線同埋人行路線，我哋都 quick 出嚟嘅。咁我哋成個小區入邊咧會有健康嘅跑道啦，方便有時候我哋喺小區入邊可以遊玩啊、休閒啊，咁都 OK 嘅。咁我哋再睇翻我哋成個樓宇咧，佢有3重嘅交流鄰里空間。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下沉式會所嘅設計嚇，會所入邊咧有包括咗有自然科學館啦、日卡夜酒啦、私宴廳啦，仲有我哋嘅健身房啦。中山首個高爾夫練球場都喺我哋會所入邊會有㗎嚇。咁第二個鄰里交流空間咧就係我哋嘅架空層啦。咁可以睇翻我哋嘅每一棟樓宇嘅1樓位置係冇做住戶嘅，係做架空層設計。咁架空層入邊會做咗唔同嘅主題樂園嚇，例如好似而家2座咧，我哋會做咗一個露營凳喺度啦，去搭配翻我哋嘅露營天地。3座樓下咧會做童夢樂園啦。4座咧就係因為近住泳池邊嘅，所以我哋會做一啲休閒嘅座椅喺度嚇。接近大自然嘅一個感覺，跟住咧仲會有長者活動空間等等呢啲配套，全部都會做晒出嚟嘅。咁我哋第3個咧就係我哋嘅鄰里交流空間，就係我哋戶外社交平台。咁佢入邊包含咗有7大主題嘅，包括有露營天空間啦、長者空間啦、鄰里茶話會等等呢啲配套，全部後期我哋全部做出嚟之後就係呢種效果啦嚇。咁我哋再睇翻就係我哋呢個動態沙盤嘅話，可以睇翻我哋而家首推嘅有2個戶型嘅，116平方同142平方，177平方呢隻咧就喺7棟嘅，暫時未推出嚇。咁我哋可以睇翻116平方，116平方嘅話咧，佢係一個3+1個戶型設計嚟嘅。我哋一入門開始咧，呢間房係基本上係贈送面積嚟㗎嚇，贈送到1間房俾你。所以佢呢個係一個飛機戶型，可以做到係4房2廳2衛嘅設計，非常之實用。同埋廚房呢個咧係做咗露台嘅設計嚟㗎，可以半開放式、半封閉式都得嚇。咁我哋呢個客廳嘅開間可以做到4.2米嘅開間，並且咧陽台嘅設計係做咗360度無死角嘅一個陽台設計，朝早可以睇到日出，晏晝可以睇到日落嘅一個陽台景觀。咁並且咧主人房係有可以自帶衣帽間嘅設計啦，獨立衛生間呢一配套都係交配標準嚟㗎。同埋我哋嘅交樓係自帶咗全屋嘅中央空調啦、華為嘅智能家具等等呢啲豪華精裝修嘅。咁142平方嘅話咧，我哋實現到係南北對流㗎，橫廳設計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設計。咁佢係有4+1嘅，一入門口左手邊呢個可以做個家政房嘅贈送嘅呢間房。然後入邊有4間房，加起身嚟有5間房嘅設計，可以完全滿足我哋3代同堂住埋一齊都得。然後呢度係採用係玻璃面，再加窗戶設計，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咁我哋仲可以實現到就係1房1景咯。例如好似如果你中意高樓層嘅話咧，我哋可以點入去03單位就係116平方嘅，咁我哋可以望到一線嘅山景嘅設計啦，好靚嘅，因為佢左右兩邊都係冇遮擋嘅。咁如果我哋係84方嘅，可以望到乜嘢咧？就亦都可以望到山景嘅，高層可以望山景。低樓層咧，我哋可以望到園景設計，所以我可以通過呢個 app 咧就可以話俾你聽，我哋可以後期望到咩園林景觀都可以睇得到嚇。呢個就係低樓層嘅景觀視野，頭先嗰個就係高層嘅景觀視野設計。仲有咧，我哋會仲配置咗4科技嘅話咧，我哋成個小區個配置就係華為嘅智能家具嘅。呢度係走進鴻蒙智能家具嘅一個佈裝過程嚇。我哋喺屋入邊係提前佈裝咗所有嘅管道㗎嚇，後期可以做個性化定製都得。咁仲有一個就係寫意共創嘅話咧，可以睇翻我哋成個樓宇嘅話，非常之注重品質㗎，所以我哋呢邊會實現24小時嘅雲監控啦，同埋我哋有不定期嘅舉辦一啲家園共創計劃等等，可以俾到我哋業主上到我哋自己屋企去睇翻佢嘅工程施工進度等等呢啲設計嘅嚇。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們，可以嚟到現場呢度睇一睇咯。呢邊就係大概嘅一個情況，陣間可以上去樣板間嗰度望一望。
哇，豪宅啊，真係零舍唔同啊！嗱，呢度咧電梯出嚟嘅話咧，就直接行過嚟咧，呢度就係呢、我哋嘅屋企啦。咁呢個咧就係戶型咧116方嘅配埋前屋嘅華為智能家居嘅啦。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戶型先。呢、個戶型嘅話咧，實用率咧係超過100%嘅一個實用嚟嘅。陽台嘅話咧，達到咗係8米幾嘅一個闊度啦。咁我哋事不宜遲，睇完我哋戶型之後咧，我哋翻嚟直接係入嚟睇下我哋嘅呢個示範單位。咁咧入嚟之後咧，都係帶前屋嘅呢、個叫做咩啊？哦，呢、個係光製嘅防火門，比較高端噶啦，仲配埋咧呢個連通埋華為嘅智能家居嘅呢個入戶門鎖啦，配埋咧就指紋啦，同埋咧可以入面識別嘅。咁咧呢個嗱，我哋睇到呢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呢個前屋嘅華為智能家居嚇。咁我哋咧可以喺呢度嗱，呢度有個全屋系統嘅。全屋系統呢度咧，呢度有個安防啦。咁咧我哋平時出咗屋企之後咧，就點離家警戒咁咧全屋咧就呢個監控咧全部開晒㗎啦。咁咧仲有咧呢個冷暖新風系統啦。呢個冷暖新風系統嘅話咧，佢就係咧平時你可以提前咧，即係喺 App 上邊咧，即係手機返屋企之前咧，可以喺 App 上邊咧撳一下一鍵，佢就直接可以調到你想要嘅呢個溫度噶啦，所以比較方便嘅。咁咧呢邊嘅話咧，仲有呢個全屋嘅照明啦，都可以喺手機上邊咧一鍵係開啟嘅，所以咧係特別啲方便噶啦。呢度咧係全係咧係配晒噶啦。咁入到嚟我哋呢個屋企之後咧，睇到我哋呢個門咧都係一個主務門嚟嘅，所以豪宅咧就係豪宅嚇。呢個咧我哋嘅廚房入邊都係一個 U 型廚房嚟嘅，擺得一個比較大嘅呢個易開門冰箱啦，同埋咧呢啲我哋嘅抽煙機就台同埋咧雪櫃咧都配晒㗎啦，都係方太嘅一個品牌嚟嘅。同埋咧我哋嘅呢個洗手盤咧用嘅都係呢個摩恩嘅一個品牌所以都係比較高端嘅一個品牌嚟嘅。嗱，再睇翻我哋，哇！呢個我哋客廳4.2米嘅闊度同埋咧呢度咧餐台咧都係好闊嘅。呢邊嘅話咧，同埋睇埋我哋嘅陽台。陽台呢度嘅話咧，呢個陽台咧連埋出去封埋窗之後咧，可以達到一個8米闊度嘅一個陽台嚟嘅。嗱，睇下我哋陽台，所以話嘅話，以後住喺呢度嘅話，嗱，呢個係116方喎，但係咧，阿俊覺得咧呢個戶型咧，佢基本上可以去到我哋以前嘅戶型當中咧，去到140嘅戶型嘅實用啦，所以係超級實用嘅。咁我哋再睇翻入邊房間咯，因為呢邊咧係兩邊分嘅，兩邊房咧喺呢邊，兩邊房咧喺呢邊，左右兩邊嘅，所以嘅話咧就兩邊個都唔會話擔心咧有呢個打擾到嘅。呢邊咧就配咗一個係。都係次和嚟㗎啦，呢邊咧次和咧就係連埋我哋嘅陽台嘅，都好闊落嘅，擺個2米床都唔係問題呢邊。全屋咧我哋再睇下呢個全屋嘅中央空調，係嘛？呢度咧都配埋全屋中央空調嘅。咁呢個工位，同埋咧呢度咧就都係一個細房間嚟㗎啦，但係咧都可以擺個米5床咧綽綽有餘嘅。咁我哋翻另外一邊啦，另外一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啦，因為呢邊咧就係平時咧。即係爺爺嫲嫲咧就係帶小朋友嘅，咁呢邊咧入嚟呢度就係個書房啦。平時我哋嘅爸爸媽媽喺度做嘢係嘛，都可以喺呢邊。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哇！呢個主人房真係超級大嘅。阿俊嘅夢想咧都係擁有一間咁大嘅呢個主人房嚇。呢個主人房咧完全可以擺張2米嘅床嘅。呢邊咧採光雖然話係3樓3樓嘅採光咧都係非常之開揚嘅，同埋咧我哋呢邊咧就可以擺一個專屬嘅女王衣櫃啦。咁咧呢邊咧就係女王嘅呢邊咧就係男士嘅。呢個依家分開兩邊，呢邊仲有個獨立嘅女王梳妝台可以擺喺呢度同埋咧呢度都係向陽嘅梳妝台呢邊都有一個窗嚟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衛生間啦，非常之闊落116方，可以做到咁大嘅一個空間利用，同埋咧可以做4間房116方並且咧前屋咧配埋中央空調，同埋咧華為嘅智能家居喺中山城區咧係好難揾到嘅，
咁咧，接落嚟咧，我哋再帶大家睇一個更大嘅。如果呢個大家覺得細嘅話咧，我哋仲有一個咧142平方嘅五房大後宅。咁我哋再過去睇睇下。嗱，頭先我哋睇到咗呢個116方嘅呢個示範單位啦。咁咧就大家咧對呢個後宅都有一定嘅呢個了解啦。咁而家咧再帶大家睇一個再大啲嘅升級版142方嘅呢個後宅啦。就係我哋遠洋天柱系嘅。咁咧呢間嘢咧就係都係電梯咧一出嚟獨門獨院噶啦。呢個電梯一出嚟呢個後邊咧我哋都可以好多用到嘅位置嚟嘅，都係私人空間嚟噶啦。同樣咧都係呢個採用嘅呢個子母門啦。兩個主母門同埋鋼製防火門呢啲都係配砌嘅。咁因為頭先咧帶大家咧都已經係介紹咗呢啲前屋嘅智能啦，即係我哋有即係華為嘅鴻蒙智能家居啊嘛。同埋前屋嘅呢個中央空調，咁咧呢個戶型咧就帶大家咧睇下先。呢度咧都係幫大家咧隔咗一個呢個洗衣房嚟嘅。平時咧亦都係可以做一個保姆室啦。呢個位置，咁咧對面呢度咧就係一個廚房啦。呢個廚房咧係超級大嘅，仲有個吧台。咁平時咧呢個門咧即係煮嘢食嗰時咧可以拉住佢啦。如果我哋做中餐嗰時候，如果平時我哋做西餐嗰時候咧，咁直接可以同啲屋企人咧交流下，同埋睇下電視都可以嘅。咁咧同埋咧，因為呢個靠保姆間出嚟咧，咁一出嚟呢度做嘢咧就好方便噶啦。咁呢個咧就142方嘅，大概咧可以去到我哋以前嘅呢啲單位咧，去到接近係180、190方嘅單位嘅一個實用嚟噶啦。因為呢度同樣咧都係做咗一個橫廳南北對流嘅設計嚟嘅。採用咧都係呢種南北大玻璃嘅，所以佢嘅感官咧係特別靚嘅，即係前邊同南邊同埋北邊嘅話咧都冇太大嘅呢啲遮擋嚟嘅。同埋封咗一個陽台啦。呢個陽台咧連埋出嚟咧形成到成間屋嘅話咧，佢嘅空間咧會更加大噶啦。咁我哋再翻去房間入邊睇下啦。因為呢度咧142方咧係做咗一個5房單位嘅。頭先入嚟嗰度咧就係保姆房加洗衣間啦。咁我哋而家咧就4間房咧喺翻呢入邊嚟嘅。呢度每間房咧都好大嘅。其中呢間咧就係我哋嘅長輩房啦。長輩房呢度嘅話咧都可以擺張2米嘅床嘅。呢邊咧亦都係有好大嘅空間位置。並且嘅話咧喺埋呢度咧就可以擺個衣櫃啦，拉出嚟。呢度咧就係做個我哋嘅工作台嘅。所以話咧後宅果然就係後宅啦。每片位置咧都係用得特別好嘅，特別實用。咁呢度咧就個小朋友嘅房間啦，小朋友嘅房間或者係咧可以做埋我哋家長嘅，我哋主人家嘅呢個書房都冇問題嘅。咁咧呢邊咧就係工位啦，工位都係比較大嘅，可以睇睇我哋嘅工位都係採用一個3分離嘅一個設計。仲有咧，我哋嘅呢個咧就可以做我哋嘅 BB 房啦。即係我哋發展商咧都係比較有呢個做得比較好嘅，因為咧佢採用咗呢啲太空嘅呢啲風格小朋友睇到咧都係比較中意嘅。呢度咧採用咗一個榻尾靠近窗台呢邊嘅，所以呢度咧會多咗好大嘅一個闊嘅位置啦。最後咧再帶大家睇下我哋呢個142方嘅。呢個超級無敵大嘅主人房嚇。咁呢度哇，你睇下我哋呢個一入嚟咧，呢個全屋家具咧就已經係用到上啦。頭先咧我一入嚟咧，呢張床咧就自動起身啦，床墊。咁咧我哋嘅窗簾咧就會窗紗咧就會關住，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歡迎我哋主人歸家嘅一種儀式嚟嘅。上邊咧就係我哋中央空調啦，所以話咧呢個全屋智能咧係非常之好嘅。而家咧華為做得都比較好。咁呢邊嘅話咧，都係做咗一個比較大嘅女王衣櫃啦，同埋咧呢個化妝台嘅，都係做到一個開揚嘅一個窗俾到我哋嘅業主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衛生間啦。呢邊咧我哋啲金屬件都係比較靚嘅呢個五金件嚟嘅，花灑啦、呢個淋浴啦，同埋咧呢啲智能嘅馬桶蓋啦。呢啲全部配套好晒㗎啦。所以咧大家咧如果係想嚟中山睇下呢啲豪宅嘅話咧，可以過嚟呢度睇睇遠洋天柱。因為呢度嘅話咧單價咧就唔算太貴，因為而家咧中山嘅市代住宅嘅話咧都已經係超2萬嘅單價㗎啦。咁呢度嘅話咧均價咧就係15500蚊到18000蚊不等嘅。
所以大家咧想睇下呢邊豪宅嘅可以過嚟睇睇。好啦，咁會所呢邊咧就同大家咧介紹咗啦，同埋咧呢個遠洋天住呢個項目咧確實都係非常之適合於呢種享受高端生活嘅呢個品質嘅，所以大家咧如果對中山城區嘅豪宅咧感興趣咧，就可以過嚟我哋遠洋天住呢度睇睇啦。同時咧亦都可以關注阿俊嘅呢個訂閱阿俊嘅呢個頻道啦，同埋可以咧私信阿俊嘅，亦都可以打電話咧聯繫我，咁咧。到時咧，我哋都會有呢個專車咧，可以派送大家過嚟呢邊中山睇房嘅。咁呢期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